今日分享一個懶人清潔風扇嘅方法。嗱，已經好污糟啦，1個月㗎啦已經。咁啊，而家要抹㗎啦。咁但係咧，用一啲好簡單、方便、快脆、啱我哋懶人嘅方法。嗱，先拆咗佢出嚟先啦。嗱，呢個牌子嘅風扇咧，我比較中意嘅，因為咧佢唔使螺絲批。嗱，已經拆咗出嚟啦。嗱，其實好污糟嘅，黑掹掹嘅啲塵，全部都係塵。因為呢個風扇咧，我就擺喺廚房嘅。咁廚房咧有工作間啦，咁就啲衫咧，我晾咗上去之後，通常我都會開住個風扇吹住佢啦，或者開窗啊咁樣，或者開抽濕機啊咁。所以呢一個咧都比較成日開嘅。咁嗱，呢度全部擰出嚟就得㗎啦。係啊，拆晒出嚟先。其實咧，呢啲嘅風扇葉啊，同埋呢一個就睇到啦，好多塵咯。其實咧，裏邊睇唔到嘅都係好多塵嘅，都要清潔嘅。嗱，我清潔風扇嘅工具有2樣嘢，一個就係呢個刷，一個就係除塵紙。點解要用呢個除塵紙呢？因為咧，如果用呢個刷就咁掃啲塵落去咧，咁嗰啲塵會飛到周圍都係喎。故此咧就要用除塵紙啦。咁但係咧，呢個星盤下邊呢度咧，因為我撥啲塵落去啊嘛，故此咧又要擺一張紙落去。咁陣間咧，淨係攞走張紙就已經可以啦。嗱，先喺側邊呢度咁樣包住個刷，包住佢之後咧，咁樣攞住佢。嗱，個目的咧係要嚟咁樣擦啲塵落去嘅，但係擦落去嘅同時咧，又唔好飛到周圍都係喎。嗱，故此咧呢一個擦咗少少，呢度已經好污糟啦。咁但係咧佢又唔會飛到周圍都係咯。咁所以咧就唔使洗嘅嚇。咁我就中意用呢個方法啦，因為洗咧。洗完之後又要抹乾佢啊，或者等佢停咗水之後又再抹啦。咁我覺得咧就好嘥時間咯。其實風扇咧用咗幾日之後咧，佢就會好污糟噶啦。咁故此咧我就用呢個方法。嗱，而家佢好多塵噶啦已經，同埋有好多塵跌咗落去個星盤嗰度噶啦。嗱，咁而家咧我就包第2個位，乾淨嗰個位，又再去擦佢。咁就可以擦晒塵出嚟㗎咯喎，咁我大約用1張除塵紙咧，就可以抹到一個風扇啦。咁樣嗱，反轉又再抹佢，因為呢度都好多塵嘅。所以咧，用呢個方法去抹風扇咧，一陣間就抹完㗎啦，好快脆。同埋咧，抹風扇我見有啲朋友咧，佢哋會鋪張報紙或者鋪啲紙喺地下，踎喺地下嗰度抹。嗱，千祈唔好喎，因為咧踎喺地下嗰度抹風扇或者抹嘢做啲咩都好啦，其實咧容易腰骨痛嘅嚇，因為踎得太耐啦。同我哋做運動去踎又唔一樣喎，你做嘢同埋做運動係唔一樣嘅。咁故此咧，如果你要踎喺度做嘢，跟住起翻身嘅時候咧，你發覺咧嗰條腰骨咧好酸痛、好冤嘅。咁可能隔一陣間就冇嘢咯喎，你覺得其實唔係冇嘢㗎。咁樣咧好容易腰骨痛，最常見嘅咧就係坐骨神經痛。咁所以咧就做家務嘅時候咧，就要揀一啲舒服啲嘅姿勢啦，即係例如而家企喺度嚇，咁輕輕鬆鬆咁樣去做家務，因為家務咧永遠都做唔完㗎，成日都有得做㗎，咁所以咧就要諗一啲簡單啊、容易啊、方便啊，又穩陣啲啊、安全啲啊嘅方法啦。嗱，咁講下咧，而家又抹完咯喎，好乾淨㗎啦已經，全部好乾淨㗎啦。
一啲都唔污糟啊！而家咁樣摺一摺佢，反轉佢嚟用啦。嗱，呢一啲嘅位咧，我哋係冇辦法抹到佢嘅，咁好難揾嘢入去洗到佢嘅喎。咁我哋咧就用一支嘅奶嘴刷啦嚇，咁跟住咧就包住佢，包住佢之後咧就可以抹到裏邊噶啦。其實嗰啲塵嚟嘅啫嚇，我成日話嗰啲塵嚟嘅，一啲都唔污糟嘅，抹走佢就得噶啦。所以咧唔使咁辛苦去洗嘅。嗱，咁樣已經得噶啦。係咪好方便咧？即係咁，嗱已經得㗎啦，好乾淨，全部乾淨晒。咁咧，其實掃走晒啲塵㗎啦。不過咧就當然啦，我哋呢啲咁中意乾淨嘅人咧，就再抹一下，令佢更加乾淨。等開風扇嘅時候咧，唔好有啲塵飛咗出嚟。嗱，抹到而家咧，呢塊布已經好污糟噶咯喎，好多塵噶咯喎。咁另外咧，呢一張紙咧，亦都好多塵跌咗落去啦。嗱，而家到呢一個啦，嗱我哋包住乾淨呢啲比較乾淨啲啦嚇嘅位，咁喺呢度斜斜地咁樣抹，好快嘅啫，輕輕鬆鬆咁就做咗噶啦。以前咧，我抹風扇咧、洗風扇咧，我覺得好煩氣嘅，因為咧洗完之後咧又要晾水。咁我屋企咧有幾把風扇喎，咁咧一洗風扇咧，哇好大陣仗啊！嗰啲風扇啊，即係嗰啲葉啊，晾到周圍都係。咁我都唉，即係我其實成日諗㗎啦，點樣可以令到唔好咁樣咧？咁樣，咁我都上網睇資料啊，睇好多啊，有咩方法咧？咁其實好多。教好多嘅方法啊，咁樣，咁我覺得咧都唔係好適合我喎。咁故此咧，我自己咧亦都喺度諗，有冇其他個方法再簡單啲，再容易啲啊，唔好咁煩氣嘅啊，但係又乾淨嘅。咁啊，卒之咧，暫時咧就俾我諗到呢一個係最簡單、容易、乾淨、快脆嘅方法啦。咁當然啦，咁啊可能仲有啲更好啲嘅方法嘅，咁我都希望大家可以諗下，咁諗到嘅話話俾我聽啊！喺呢度已經七七八八㗎啦，再掃下呢度。已經話咁快已經掃走晒塵啦。嗱，呢度仲有少少，嗱仲有少少就唔緊要啦。咁咧佢唔會飛起就得㗎啦。咁啊用呢個掃去掃走佢就得㗎啦。頭先嗰啲塵咧棘住咗嘅啫，咁啊掃走佢，嗱已經得㗎啦。咁呢一個位置咧，佢裏邊好多塵嘅。咁我哋冇辦法揾嘢抹到佢嘅，咁我哋亦都係用呢一個奶嘴刷包住佢，咁樣抹就得㗎啦。咁嗱，呢一個位咧，亦都係啦，咁樣撩佢，睇唔睇到啊？嗱，嗰啲塵咧就可以撩走佢咯喎，因為如果洗嘅話咧，你點樣用水沖啊，用水抹啊，呢啲位都洗唔到嘅，咁樣撩，咁就得㗎啦。少少，咁啊已經乾淨㗎啦。
我記得以前咧，我未用呢個方法去抹裏邊之前咧，咁其實我哋每一次抹風扇咧，都會窿窿罅罅，都會抹乾淨佢嘅。咁我就喺度諗啦，嗱，如果我哋見到嘅有塵嘅，就一定係同佢死過啦，抹咗佢出嚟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尤其是有潔癖嘅人啦嚇，咁一定抹咗佢出嚟。但係我喺度諗，如果見唔到嗰啲咧，又會唔會有咧？嚇，咁於是乎咧，我就諗到個方法。點樣去令到啲塵咧見唔到嘅都可以抹到佢出嚟，清潔到佢出嚟嘅。嗱，就係呢個浴缸啦。咁喺呢個企缸嗰度，咁但係咧隻門咧要拉埋少少，咁以免咧陣間吹嗰啲塵落去嘅時候咧飛到周圍都係啦。嗱，咁我哋要用嘅工具咧就係風筒。咁呢個風筒咧，將嗰個熱風閂咗佢，淨係開冷風。咁攞住個風扇打側向住地下，咁樣吹出去。吹完之後咧，嗰啲塵喺晒呢度啦。嗱，而家可以裝翻個風扇啦。嗱，而家個風扇已經乾淨晒啦。如果大家鍾意呢條片，請按讚、分享同埋訂閱。下次見啦，拜拜。